Hello，咁今日咧就會講下 property of circle 嘅一課啦。咁咧前面呢啲 angle 嗰啲咧就可以 skip 咗佢先啦。咁而家就去講下 property of isosceles triangle 啦。咁佢嘅 property 咧就係講緊當佢係 isosceles triangle 嘅時候咧，呢一條線咧 BD 咧就會等於 DC 啦。然後呢一個角咧係直角嚟嘅喎。咁咧點樣 prove 出嚟嘅咧？咁就係啦。因為 AB 咧係等於 AC，然後咧 BD 咧係等於 DC 啦。咁咧頭先就有呢一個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啦。咁咧呢一個角咧都等於呢一個角啦。咁所以咧呢兩個三角形咧係 congruent 嘅。咁如果係 congruent 嘅話咧，咁就可以當呢一個係 x 啦，呢一個係 y 啦。然後咧呢一個位咧，因為 exterior of angle of triangle 啦，咁就係等於 x 加 y。咁咧，然後咧又因為呢一個係 congruent 啦，所以呢一個都係 x 啦，呢一個都係 y 啦。咁樣 x 再加 y 再加 x 再加 y 咧，等於180度。咁 x 加 y 就會等於90度。咁跟住咧就可以講翻啲 circle 嘅 property 啦。佢就話 equal angles equal arc equal chord 啦。咁即係話咧呢一條線一樣嘅，呢兩條線一樣嘅話咧，中間個呢一個 theta 呢個 theta 一樣啦，呢一個 arc 同埋呢一個 arc 都一樣啦。咁其實都可以 prove 出嚟嘅。咁咧就係首先咧，因為佢一樣 angle 嘅話咧，你計呢一個 arc 咧就係等於啦 R 二次再加 R 二次減 2R 二次 cosine theta。咁另外呢一個都係啦 ，R 二次再加 R 二次減 2R 二次 cosine theta。咁個 R 咧就係等於 theta over 360乘以2派 R。咁佢個 theta 一樣噶嘛，然後個 R 係唔會變，因為同一個 circle 嚟噶嘛。咁所以咧個 R 咧係一樣嘅。咁跟住咧就到 line from center perpendicular chord bisect chord 啦。咁咧佢嘅意思係講緊 OM 同 AB 係 perpendicular 嘅話咧，AM 咧就係等於 MB 啦。咁點解咧？因為呢個佢其實就係好似頭先我第一個講嘅property of isosceles triangle 咁樣啦。如果呢兩條邊係一樣咧，其實根本一樣，因為係 radius 嚟啊嘛。咁然後佢又係直角嘅話咧，咁呢兩條邊就係一樣嘅。咁跟住咧就係 equal chord equal distance from center。咁你點樣 prove 出嚟咧？佢嘅意思係話緊如果 AB 咧等於 CD 嘅話咧，OM 就等於 ON。咁點解咧？因為佢其實首先呢兩個係一個 radius 先啦，咁然後佢已經話咗呢兩條邊一樣嘅話咧，咁如果你計佢嘅 area 咧係一樣嘅，咁既然佢嘅 area 係一樣嘅話咧，咁就即係代表 CD 乘以 ON 咧就係等於 OM 乘以 AB，而佢已經講咗 CD 同 AB 係一樣，咁所以可以 cancel 咗，最後就得出 ON 等於 OM。咁跟住咧就到 angle at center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啦。咁即係話呢一個角咧同呢一個角咧，呢一個係二 theta，呢個就係 theta。咁佢 prove 出嚟就係可以當呢個位係 x 啦。咁然後因為呢條線同呢條線係一樣，因為 radius 嚟噶嘛，呢個位都係 x，然後當呢一個位係 y 啊，呢個位都係 y 啦。咁而呢個位咧就係180度減 2x， 呢個就係180度減 2y， 而2 theta 咧再加180度減 2x， 再加180度減 2y 咧就等於360度。咁所以咧2 theta 咧就係等於2x 加 y。
而呢一個位咧，theta 咧就係等於 x 加 y，咁所以咧佢 angle at center 咧就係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咧，好似呢度咁樣都係啦。呢個位係 theta 啦，咁 by exterior angle of triangle 咧，呢個位就係 theta 加 theta，即係二 theta。咁跟住咧就係 angle in semicircle 啦，咁佢嘅意思係話咧呢個位係直角。如果佢係咁咧，其實係點解咧？因為當呢個位係 x 啦，呢個位都係 x 啦，因為佢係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啦。咁跟住咧，呢一個位咧就係 2x，然後咧呢個位就係180度減 2x over 2，即係等於90度減 x，咪就係即係等於 x 加90度減 x 咯，等於90度。咁跟住就到 R property to angle at center 啦，咁即係話緊呢一個 R 同埋呢一個 R 嘅比例就係等於佢嘅呢個 angle 同呢個 angle 嘅比例啦。咁其實咧點解咧呢個可以 prove 出嚟嘅？因為佢呢個 R 咧，佢係等於 theta over 360乘以2 pi r，咁佢哋兩個係喺同一個 circle 啊嘛，咁佢個 r 係一樣嘅，咁只有變數咧就係 theta 啦，所以如果佢嘅比例咧係2:3嘅話，咁佢個 angle 都係2:3。咁跟住咧就到 R property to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啦，咁其實咧佢係講緊佢呢一個嘅比例咧，同呢一個嘅比例咧，就等於佢呢兩點啦，拉埋去個 circumference 嗰度嘅比例。咁如果唔點樣 prove 出嚟咧？咁其實可以攞呢一個 R property to angle at center 嚟 prove 啦。咁頭先就已經 prove 咗呢一個啦。咁然後咧，呢一個位咧再拉一條線啦喺個 circumference 嗰度咧，咁咪變咗 angle at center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咁呢個位咪就係 1.5x，咁呢一個位拉過去嘅時候咧，又係呢度兩點啦，拉過去 circumference 嘅時候咧，就係 2x 除2啦，咁即係 x 啦，咁見到啦呢一個位啦，同呢一個位嘅比例咪就係會同呢一個嘅比例一樣咯。咁跟住咧就到 cyclic quadrilateral 啦，咁佢嘅意思係話緊 A 再加 C 咧等於180度，或者 B 再加 B 等於180度啦。佢個解釋係 opposite angle cyclic quadrilateral，而 A 就等於 E 咧就係 exterior angle cyclic quadrilateral啦。咁點解咧？就係因為C 再加 E 咧等於180度啦。咁然後 A 再加 C 都等於180度，咁所以咧 combine 埋呢兩條式咧 ，A 咧就等於2。咁點樣 test 佢係 cyclic quadrilateral咧？咁佢通常咧就係會用 converse of angle in the same segment 啦，即係佢揾到呢兩個角等於呢兩個角，或者呢個角等於呢個角啦，嚟揾完之後就可以 prove 到佢係 cyclic quadrilateral啦，或者係 opposite angle 嚟揾啦。咁跟住咧就到講緊 tangent 嘅 property 啦。咁首先咧 tangent 咧係只係 touch 咗一個點喺圓圈嗰度啦。咁所以如果你拉一條直線去到 center 嘅時候咧，呢一個位咧就係90度。咁佢就係 tangent perpendicular radius 啦。咁點解佢一定係90度咧？如果佢唔係90度嘅話咧，咁咪即係佢唔係 touch 咗一個點咯，佢應該係 touch 多過一個點，咁佢就唔係 tangent 嚟嘅。咁然後就係到 tangent property 啦，就係如果佢兩條線都係 tangent，然後連埋嘅時候咧，咁佢呢一條邊咧就等於呢一條邊，
然後呢個角咧係一樣，同埋頭先呢一個位都係講係直角啦。咁點樣 prove 出嚟嘅咧？就係因為佢首先咧呢一個位係 radius 啦，咁即係呢兩條線係一樣啦，同埋呢一條線係一個 common side，然後仲有頭先嘅 tangent perpendicular radius 啦，咁即係佢係一個 congruent 嘅三角形，咁佢兩個係完全一樣嘅三角形，咁所以佢連呢條線同呢條線都會係一樣，佢嘅角度咧都會係一樣嘅。咁最後就到 angle in alternate segment 啦，咁即係話呢一個角度係等於呢一個角度。咁點解咧？因為都係頭先嗰個 tangent perpendicular to radius 嘅 theorem 啦。咁所以你可以知道啦，tangent 拉條線上去 centre 嗰度咧，呢一個角度咧就係90度嘅。而當呢一個位咧係 x 啦，咁呢個位咧就係等於90度減 x。呢個位都係啦，因為佢呢個係 radius 啦，咁佢係90度減 x 啦，就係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然後呢一個位咧就係180度減兩個90度減 x 啦，咁所以就等於2x。然後 by angle at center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咧，呢一個位咧就會係 x。咧就做 DSE 嘅 by topic 嘅練習啦。咁呢份嘢咧係我學校嗰度測翻嚟嘅。第一題咧就係 practice paper 嘅第20題啦。咁就係講緊當 AB 咧係 parallel to OC 嘅時候咧，揾呢一個 AD 係等於幾多啦？咁首先咧，因為佢係 parallel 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BAE 嘅角咧係等於 ACO 呢個角啦。咁而因為 OC 同埋 OA 咧係 radius 嚟嘅，咁 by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咧呢一個都係等呢兩個角咧都係一樣嘅。而呢一個係直角啦，因為 angle in semicircle 嗱，咁所以咧呢兩個角咧就係 x 啦，咁所以2x 加24加90等於180度，咁所以 x 咧就係等於33度，而呢一個角咧就係等於90度減 x， 即係等於57度，咁所以咧答案係 C。咁第二題咧，個 chord 嘅AB 咧就等於 BC， 亦都等於2CD， 咁即係代表佢嘅比例係2:2:1啦。咁佢就話要揾 BCD， 首先咧，因為佢哋跟翻嗰個 R property to angle at center 啦，咁呢一個咧就係 2x， 呢一個係都係 2x， 然後呢個係 x 啦，咁所以 2x 加 2x 再加 x 再加70度等於360度，咁就可以揾到 x 咧就係 x 等於58度，咁然後呢一隻角咧同埋呢隻角係一樣，因為係 radius 啦，咁所以咧呢一隻角咧就等於180度減 2x 除2啦，所以就180度減2乘58除2，呢個係等於32度。而呢一隻角咧，因為呢個都係 radius 啦，呢一隻角咧就等於180度減 x 啦除2，即係61度。61加32等於93度，答案係 C 啊。咁第三題咧就係講緊 A 咧係一個 common centre to circle， 然後 B、C 係 chord of large circle， 然後 touch at D， 咁即係話 B、C 咧係 tangent of 呢一個細 circle 啦，然後 D 咧係呢一個 point， 即係話 AD 係 perpendicular to BC 嘅。咁
如果 BC 係等於24嘅話咧，DE 係同埋 DE 係等於8，就話揾 EF 啦。咁首先咧，佢本身就頭先已經講咗呢一個位係直角啦。咁然後呢個大三角形裏面咧，如果佢係直角嘅話，然後又 pass 咗個 centre 嘅話咧，即係代表 CD 咧同埋 DD 咧係一樣嘅。咁佢就話咗 BC 係24咧，咁即係 CD 同 BD 係等於12。咁 EF 咧就係可以咁樣揾嘅。咁 EF 咧就係等於8啦，再加埋細 r 啦，細嘅 radius 啦。咁 radius 咧就係等於 r 再加8，所以呢個位 AC 咧就係 r 加8，咁就可以計到咧 r 二次再加12嘅二次等於 r 再加8嘅二次。咁樣咧就可以計到 r 咧係等於5啦，咁 EF 係等於8再加2r 啊嘛，咁所以 EF 就等於8加5加5等於18 cm。咁到第4題啦，就係講緊 ABCD 咧係一個 semi-circle 嚟嘅，咁 BC 係等於 CD， 就叫你揾 ADC。咁首先咧，見到佢呢個 semi-circle 可以間翻呢條線啦，呢一個位係等於90度啦 ，angle in semi-circle。咁然後因為呢兩個佢俾咗話係一樣嘅，所以呢一個角係等於呢一個角 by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啦。咁然後咧，呢個同呢一個咧都係直角嚟嘅喎，都係 by angle in semi-circle。咁所以咧，好快就可以計到咧，當係 x 啦，就係 2x 加28加90度等於180度。咁 x 咧就等於31。咁然後個 required angle 咧就係90加31等於121。咁呢題咧其實好似好難咁，但係其實好簡單嘅啫。咁首先咧就畫一條線喺度啦。咁佢呢一個位咧4個掂住一個圓形啦，所以佢係一個 side quadrilateral 啦。咁所以咧呢一隻角再加呢一隻角咧係等於180度，所以呢一隻角咧就係等於75度。有見到呢一個位同埋呢一個位咧都係掂住同一兩點都一樣嘅，咁所以咧呢一個位咧可以用 angle at center twice angle at circumference 嚟計啦。呢一個位就係等於2乘75再加30啦，即係等於210。而佢要揾嘅 required angle 咧就係等於360度減210度等於150度，所以答案咧係 C。咁跟住咧就係第6題啦，佢就話 TA 係 tangent to circle A 啦，CBT 係 perpendicular to TA， 然後如果 BC 係等於6嘅話就話揾 radius 啦。咁首先咧呢一個咧就要畫翻個 centre 喺度啦 R。咁而 by tangent perpendicular to radius 啦，呢一個位咧都係直角嚟嘅。呢一個位就係180度減90減20啦，咁即係呢個位係70度。呢一個位就係90減70度，即係20度。呢一個位都係 R 啦。然後 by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咧，呢一個位咧都係等於20度，同呢一個係一樣嘅。咁而家再畫多一個 radius 喺度，又係 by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咧，呢個就係等於
20加20，即係40度。咁而家就可以揾到嗰個 radius of circle 係幾多啦？咁就係用 cosine formula 可以揾到啦，就係 r 二次再加 r 二次減2乘以 r 二次 cosine 180度減2乘以40係等於6嘅2次。咁點樣揾呢？其實就可以用 formula 01揾啦，揾到個 r 出嚟啦，咁2減2乘以 cosine 100啦、0啦同埋負36，咁就可以計到 r 呢係3.92，就係 B。咁跟住呢，就到第7題啦。咁佢就話如果 BAO 係等於28度啦，然後 BCD 等於114度，COD 等於42度啦，咁叫你揾 ABC 係等於幾多啦？咁呢一題咧，其實係可以揀一條線喺呢一個位咧，咁佢呢度4個點咧都掂住個圓圈咧，即係代表佢係 cyclic quadrilateral 啦。咁所以呢一個位咧加114度咧就係等於180度嘅。咁呢一個位咧就係等於66度啦，然後呢一個位就係等於66度減28度，等於38度。咁因為呢一個位咧係 radius 嚟噶嘛，所以佢係一個 isosceles triangle 嚟嘅。咁 by base angle isosceles triangle 咧，呢一個位都係等於38度。然後咧，你會見到呢度都係 cyclic quadrilateral 嚟嘅，所以呢一個位加呢一個位咧就係等於180度嘅，所以都係 x 啦 ，x 加38加42等於180度。所以咧 x 咧就等於